哇！話咁快就一年啦，咁啊呢個2023咧就終於咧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其實今年咧都覺得開心嘅，咁啊尤其是最深刻嘅咧就係例如呢一個嘅動漫節啦，首次咧可以咧大型組團啦，同啲其他嘅 coser 啦或者朋友仔咧一齊玩我推的孩子嘅 cosplay 啦。咁跟住咧，亦都同大家開咗好多勁多嘅玩具啦。咁亦都咧，我發覺咧今年嘅玩具咧都質素如何啊？咁啊非常之好嘅，其實都即係例如最深刻就八爪魚博士啦，可以企到啦。咁啊，例如有啲好罕有嘅嘢，我都今年咧即係都揾到啊！即係本身我買唔翻嘅嘢，我都揾得翻啊咁樣啦。咁啊，今年都覺得開心嘅。咁啊，都好多好難忘嘅回憶，甚至乎最難忘咧就一定係咧12月1號咧去咗睇呢個 YOASOBI 啊。咁啊，第一次嚟香港，咁啊，終於小弟咧有機會可以咧親自咧去睇呢一個嘅大型偶像團啊 YOASOBI 啊。咁啊，非常之開心啦。咁啊，希望咧明年啊更加好啦。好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同大家一齊睇下今年究竟有啲乜嘢嘅片咯喎，去片。Hello，大家好，新年快樂啊！係巨嘅，但係你喺變完人形之後呢，你係可以見唔到有任何破綻嘅，呢個係做得幾好地方。係孩之寶，即係我哋嗌咗咁耐要佢出御天敵啊，或者嗌咗咁耐要佢出呢個科能呢，都差唔多嗌咗3、4、5年啦。咁佢終於肯出呢，咁我都覺得係時候真係唔好忍啦，啊俾錢啦，唔該咁樣啦，好啦，對唔住，我錯。同埋咧，就係佢嗰個藍色啦，個藍色咧都係有分別嘅，一個深色啲，一個淺色啲。咁所以其實講真，佢孩之寶出每一隻 Stormtrooper 咧都有一個嘅分別，就係嗰架 Trial Big Car 嗰時嗰個咧，阿 Sam 買嘅第一架車啊，嗰架版本啦。我其實真係唔知道呢一套電影咧會唔會承接住咧呢個 Michael Bay 嘅5部曲㗎。性價比咧，因為佢都貴過孩之寶嗰隻嘅 Marvel Legends 咧，所以佢嘅造型都一定會好過佢好多㗎。嚴肅啲嘅樣啦。咁個氣勢翻晒嚟啦，即係叫做有少少型型地咁樣咧。我側邊咁樣揸槍，你射我唔爆咁樣。個樣係似嘅喎。真係似喎，真講堅講係似樣嘅喎。你話係咪好崩呢？唔係好崩啫喎，係似樣嘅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，歡迎翻到嚟到 VZero 研究所。而今次呢個內容呢，係主要同大家探討啱啱官方公佈嘅動畫第3季佢嘅制服版嘅 Guardian of the Galaxy 啦。不過冇咗 Gamora 啦，因為 Gamora 未出新嘅。我諗住追翻隻舊嘅 Gamora。計咧。Prime 應該可能係 Leader Class 嘅，咁啊跟住然後柯柏文就應該同呢隻大黃蜂電影差唔多大隻。都可以做一啲即係飛凡動作啦。咁啊拆咗出嚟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個樣就好爭啲喎。主要哥哥，殺緊啊！其實咁樣就型好多嘅，我又覺得比較似翻 G1 感覺，因為呢把槍就唔知咩事咁樣咁細粒啦。
咁啊，福袋啦，有呢一個嘅星野愛啦，側邊都有星野愛啦，呢邊都有星野愛嘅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外國嗰邊啦，因為外國嗰邊嚟緊咧都有 Costco Con 嘅，咁咧嗰邊都會有得賣嘅，所以咧錯過咗嘅朋友咧可以到時再買都得。Nightbird 嘅大細就係最細隻嘅，不過咧我覺得就好似係唔啱比例嘅，有少少。我都照買㗎啦，講真係咪先？即係我都知嗰啲銷售手法就係，我照出，我睇下你班又買唔買，我係唔死得唔似㗎啦，吹咩？點知咪又係買，啲人咪又係買，係咪先？幾多人唱？應該都好耐，名詞啊，名句、名台詞，唔知係咪遠睇試下先。係咯，唔知個嘴唇係咪出咗事咯？反而好似搽咗唇膏咁樣咯。幾靚喎！好，首先睇睇個頭雕先，同埋咧，今次黑武士嘅頭盔咧係搽咗一陣非常之靚嘅油啊！我唔可以話唔似樣嘅，都靚靚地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始終佢而家隻眼係單眼啦，咁所以就好難定斷佢究竟似唔似樣。因為如果藍色嘅油咧，佢係搽得太多，變相咧好似有少少真係唔係太似樣嘅，即係個1:6嘅 Hot Toys 人偶添啊！即係應該有 Thanos 咁高啊，應該 Thanos 嘅 Hot Toys 應該都好高嘅，但係應該同佢一樣高咁滯嘅。咧都係似嘅，但係咧個口咧就可能做得麻麻啦。不過咧某啲角度睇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其實。咁啊，即係一個笑容滿滿嘅 EMT 啦，同埋一個擘大口喺度笑哈哈嘅蘿莉 EMT 啦。咁樣咯，如果上咗戰機之後，但係會有少少怪雞咯，即係你睇下隻腳呢個位咁樣歪埋一邊咁樣咧，硬係覺得好似麻麻地咯，唔係太靚咯。出嚟先，係咯嗱，其實好大分別喎條裙。攞出嚟啦，咁啊，真係嗰句不得了啊呢隻嘢。即係你見到呢隻爪咧已經係好鬼長㗎啦，已經。咁其實呢個咧係還原翻電影嘅效果嘅。兩個 G1 好有 feel。做再重新再整個，然後再出個例如3代同堂啦，即係嗰3隻 Spiderman 啦。咁其中一隻就更加係新嘅服裝啦。咁啊估唔到啊，因為收訂嘅時候咧，我就一早就估到呢隻都炒硬嘅啦，應該同上次嗰隻都差唔多㗎啦。點知咧今次咧竟然現貨咧係好多嘅，咁啊，本身呢隻嘢咧都可能未必炒得起，咁啊反而有得下調空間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好似佢咁儲10隻咧，咁都要7000蚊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。入一隻咧都一定要嘅，因為如果你係龍珠粉絲嘅話咧，入一隻咧係追要嘅，因為始終咧金屬股啦呢啲咁稀有嘅嘢咧，我覺得唔會再出㗎啦。